一個送上嚟藤椒牛肉餃，係咯，哇！竟然好食，係啊！我估唔到酒樓。我原先都打定輸數㗎啦，覺得點好食嘅咁。搏一搏㗎喎。係啊，貓公子啊醒咗啦，終於瞓醒啦，覺得有啲肚餓添。呢邊嘅人睇住我嘅。水面拍。哦，仲唔使會員卡添。324兩個幾，不過我買過一次可樂多嗰啲。冇咁好食，就係爭啲。行咗咁就。喂，5蚊。各位觀眾早晨，而家係朝頭早差唔多12點啦。今日係星期六，我哋咧嚟南海飲茶，應該都算飲茶㗎啦。好耐冇同老婆飲過早茶啦，佢今日終於瞓醒。成日咧怕呢度冇位啊，猜大佬啊，南海嗰啲大酒樓過千座位嗰啲最多㗎啦，使乜驚冇位啊？哇！呢個咩啊？哦，臘肉啫。呢個時間段咧，飲早茶嘅客咧已經係走㗎啦。係啊，無煙區請上3樓美景廳。我哋有揾到座位啦，好快㗎嚇。呢度咧叫年年順景啊，即係佢哋咧南海呢邊好多咩順景嗰啲餐廳，應該係同一個集團嚟嘅。咁佢哋咧有一個標準就係好大間嘅，感覺呢間已經算細嘅，你有啲仲誇張嘅。咁啊樓下好似仲有一個大廳嘅，咁啊呢度算2樓咯，上邊又有3樓。12點飲茶直落，咁啊首先咧呢度嘅腸粉咧係非常之好㗎嚇。係我喺茶樓裏邊食過咧，應該係算係最好嘅啦，因為佢嗰啲米啊要求係好高，好滑，好細緻嘅感覺。你喺腸粉上面咧係好難食到好細緻嘅感覺㗎。就係蛋撻都係唔錯嘅，之前食過一次，唔知今日會唔會食啦。今日因為星期六，所以就冇特價咯。但係如果係星期六嘅話，就7蚊。嗱，特價就有呢啲啊，唔係攞嗰啲一睇就知賣唔去嗰啲嘢嚟做特價㗎。叉燒酥啊、馬拉糕啊、椰汁糕啊咁咯。有呢個喎，呢個黑松露真粉燒賣喎，呢個可以喎。都仲勁風沙蘿蔔糕，仲有粥啦、熊貓慕士啦、芝士蛋糕啦。南海呢邊啲茶樓咧，即係當然以年年順景為代表啦嚇。啲點心係好有創意㗎，豆腐花得，呢個係豆乳葡撻，哇！仲有藤椒牛肉餃，呢個可以考慮嚇。呢個係好啊，金湯海配墨魚丸。自從官祿茶居出咗之後咧，好多餐廳都出翻呢個豬潤燒賣嘅，呢度都有。舊鹹煎餅、古法芋頭糕，呢啲就唔係攞貨㗎啦嚇。鹹煎餅可能攞貨嘅，呢個唔係攞貨啊。芋頭糕自己好難整喎，仲有鹹肉粽好喎。又或者薑葱撈麵已經唔算特別啦，隔離呢個黑松露真菌肉醬菠菜麵，即係意大利菜咯喎。咖喱鮮蝦雲吞得意咧。咁啊，仲有一啲特色嘅點心啦、壽司啦都有嘅。呢部分就係中餐啦。咁我哋今日應該唔會食中餐㗎啦嚇。黑松露炒熊貓飯，熊貓飯。事情係咁嘅，因為我哋嚟咧通常都要睇一睇團購嘅。佢哋呢度咧都有團購，不過今日咧週末沒有，咁啊冇辦法啦。但係咧冇，俾大家睇下有咩團購。就係呢個啦，咁啊講到明嘅，週六就不能夠使用㗎，不可用時間週六至週日，同埋下邊呢啲時間咯，冇辦法㗎啦嚇。點餸咯？點餸又得，但係團購會有鳳爪、牛肉粥、雞蛋腸，幾好。點餸定係飲茶？又可以點餸，又可以飲茶。我喺呢度飲茶係咁㗎。呢個茶價格寫晒啦，普洱餅茶8蚊。咁啊，鐵觀音我哋通常會揀鐵觀音嘅8蚊一位。咁啊貴啲嘅就熟普啊，25蚊。
紅茶10蚊。我喺市區揸車過嚟，今日都算暢順。不過嚟到南海呢邊咧，因為佢都幾多大貨車㗎，工業重鎮啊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其實開身都有啲吃力，我慢慢開就得㗎嚇。一個送上嚟藤燒牛肉餃，係咯，佢唔係咁千篇一律嗰種㗎，即係中間係牛肉球咁啫嘛，應該係嘛？大家覺得咧，就係一個牛肉球嚟嘅啫。牛肉球啊，藤椒味。係，裏邊咧就係咁嘅，但係食起身咧有啲藤椒嘅味，即係嗰種麻麻地嗰種感覺，唔係廣東話嘅麻麻地啊，係麻，四川成都嗰種麻，但係咧接受得到嘅，唔算好濃。就算有落咗嗰啲藤椒啊，佢都唔會冚住啲牛肉嘅味，同埋佢呢個皮好薄。薄到咧，你係唔覺得嗰、個包住一層衣嘅嗰個牛肉球都幾好食係啊！嗰皮有夠薄。另外，由明夜盛景專業的燈光師為大家現場演繹。又有 show 睇啦，嚟啦，熄燈啦，哇！一陣嘅啫，唔係好耐嘅。不過好熟路嘅街坊咧，抱住個孫嗰啲啊，就一知道要嚟啦，咁就嗱臨走出去咯，驚嚇親個孫。佢唔係今日先喎，去飲咁咯。能為喜宴添光增彩，如需打造喜宴華美燈光，請聯繫喜宴專屬管家樂經理、陳經理、蕭經理，祝大家擺起酒啊！呢度係最主要。我繼續食牛肉啦，都幾好呢個，好有新意啊！呢啲點心好有創意啊！同盲目重流啊，係嘛？應該咁講。佢啲點心呢個係壽司嚟嘅，喺個門後邊。壽司，魚壽司未食過唔知啊，不過睇上去可以，因為咧壽司得唔得？你夾起身咧就係第一個感覺，因為佢會散嘅，咁啊唔得噶嘛。幾咩有人話咧壽司好似點心。仲有個生薑喺度，都可以啊。個鰻魚唔差，嗰個鰻魚幾好添啊，仲要幾好啊。10幾蚊啊。係啊。即係你都唔使話去，唔使走到咁遠食啊。係你有時咧又想去食下其他噶嘛。呢個。即係話？一係俾個鰻魚你食啊。5隻成嚿你。成嚿我，真係幾好食啊！哇！竟然好食。係啊。我估唔到酒樓。我原先都打定輸數㗎啦，覺得點好食嘅咁。搏一搏㗎喎。係啊，鰻魚呢樣嘢其實喺大灣區就唔會做得晒，因為順德又或者係開平都係有出產㗎嚇，係直接去日本嗰種嘅。幾好。10幾蚊嗰個壽司整到咁精緻。個點心都嚟齊啦，呢個雲吞麵。飲茶有呢啲好啊，仲有呢個
蜆肉生菜包，呢啲時候食靚係嘛？唔知啊嚇。麵咧又可以值得俾個 like 佢啦，就係呢種蛋麵嚟嘅。不過咧佢係冇跟節操嘅喎，唔知點解。唔緊要啦嚇。仲有條蔬菜，但係佢係成條過嘅喎嚇。話傳統又唔係好傳統，佢落手生菜，仲要冇切開添。中意嘅佢係用呢種蛋麵，但係落生菜又係比較唔守舊咯，只能講係。菜又食咗啦，點都係飲下茶舒服。老婆喺度講，飲茶好處係你一家人又得啊。其實喺我左手邊就一家人。我哋2個人又得，甚至得呢1個人都得。叫咗嘢打包走又得，幾好嘅。咁你尤其飲茶咧，你細碟。如果你係一家人有啲唔啱食、唔中意食嘅，再點啫嘛，係嘛？我哋之前同堂細佬去到香港啦，咁啦，2張台咁，你好難保證樣樣都啱食啊，有老有嫩。咁一個又話要食辣，一個又話辣啲都唔得嘅，咁咪飲茶最好。好似一個麵，但係濕地口係呢個麵係嗰種冇牙都咬得開。接落嚟試下呢個，佢粒雲吞都有味嘅，不過粒肉就好大粒咯。佢裏邊呢個雲吞咧，佢係成嚿肉嗰啲好似魚滑咁㗎。就唔似我哋翻到去西關成日食到嗰啲個外表好似啊，但食落去唔似嘅。你食雲吞佢係會用切嘅肉啦，咁你食到每嚿肉嘅質感啦，同埋佢會落啲芝麻，有啲五香味嘅芝麻落去裏邊咧。我想飲呢個嗰啲個。係，我哋啱先揸車嚟到喺停車場嘅時候咧，已經見到幾部港牌，有啲直頭係冇粵意 set 嘅，直頭就係香港車牌。咁啊，包括先頭，其實喺我左手邊咧，人走咗先講啦。佢哋應該喺外邊翻嚟，我聽叫有澳洲，唔知係咪喺海外翻嚟？香港啊？港車啊，約埋幾家人咁樣，好易認㗎咋，我話俾你知，因為通常佢哋咧都會約埋一齊嚟，好少單。所以咧我就話啦，嚟飲茶就係有咁嘅好處啦。你食到飽飽啦，咁咧同埋咧，我偷聽到咧，佢哋準備去清暉園咯，係啊。去玩啊！咁啊揸住架車咁幾過癮。係啊！一聽知又話行港佛光知唔知去邊啦。同埋仲有咧，我哋飲茶咧，翻到去老城區、廣州老城區，實在冇辦法，好少會有咁大嘅酒樓啊！真係坐得咁樣舒服。後運樓咯，咪就係啊！其他幾次先啊？嗰個裝修後嗰日我去嗰個食豬燒賣嗰度啊，哇窄到啊！我幾想講你點解要揀張咁嘅台嘅，但係冇辦法嘅。喺路邊嘅，即係呢種嘢就係咩都有。係啊，平有平食，貴有貴食。呢度就可以又有大無私啊咁樣，又有嗰啲小店式嘅，最好係咁。咧就到呢個啦，睇唔到個樣啦。呢個係睇上去個樣好似擺咗一段時間。老婆都食過啦，佢話可能唔係時候，因為是唔知咩原因啊嚇。即係冇其他嗰幾款點心咁好。係啊係。尤其係個生菜。唔係，尤其係嗰個。因為個生菜壽司，個生菜擺過落雪櫃。係啊，好明顯㗎，放咗一日㗎啦。即係放幾耐佢都食得出？梗係啦，因為我平時放生菜食剩就係有呢條邊㗎啦。你睇唔睇到啊？即係冇咁新鮮，但係佢就攞正生菜嘅中間，剪正。部位係好。部位靚。但係應該咧，可能就唔係成日有人，佢都剪咗一批要放冰箱。因為地方大就係咁嘅嚇，整定一批嚟嘅。唔係整到一批放冰箱，有就炒呢一個，就唔係話有人嚟就剪呢啲。不過咧，呢一味餸咧，其實食過幾次，我哋都唔會話令到你覺得好無與倫比啊。咩味咯？都係個壽司好。壽司又幾易喎。
係真係冇預期佢會咁樣。我諗住都唔好食嘅酒樓。諗住唔叫腸粉啦，叫嗰個啫嘛。腸粉好食。係。我哋冇叫呢個今次。好啊，食飽飽我哋又去行下商場，嗰啲好多商場嘅。飽最終埋單係105蚊。咁啊冇特價嘅嚇，今日係因為節假冇特價。大嘅餐廳，而且佢中間冇柱啊，呢啲擺喜酒最好啦。同埋嗱，呢度喺度準備緊㗎啦，今晚。咁就係擺酒嘅。係啊，已經要準備啦。或者仲有好多器材啊嘛。大廳冇柱啊！有啲婚禮策劃都嚟咗啊，嗰度仲有個公園玩旋轉木馬添。除咗飲茶，仲有火鍋套餐喎，168係有呢啲嘅，有和牛，有東星斑咁嘅喎，10位用，咁啊6位用都有嘅，668人均100蚊，可以嘅嘞噃。主要係條魚貴嘅，珍珠斑，仲有好多小菜，一啲菜嘢啦，海鮮啦，裏邊嗰個龍蝦係真定假嘅咧？唔喐嗰隻，後邊嗰隻就真㗎啦，前邊就喐過喎，係喎。美大龍蝦。南美。好多都係進口嘅。國產。阿拉斯加蟹。多寶魚平喎，乜嘢？50蚊一條。哦，多寶魚50。沙蝦59啊，今日呢啲本地海鮮平啲。阿靚女已經喺度準備緊呢啲今晚飲宴嘅。寫曬名啊！係啊，邊個坐邊台？我上網睇有啲二次元嗰啲好笑。寫咩啊？咩新郎嘅二次元啊，朋友嗰時，跟住底下嗰啲名亂七八糟啊！不過唔講啦，我哋而家去商場行下環宇唔記得咩名啊？中海環宇城係啦，終於記得。就算個停車場都係咁大嘅，絕對唔使驚話停唔到位嘅。即係其實最舒服就係飲下茶啊咁樣。冇錯。即係呢種生活咯。闊闊落落咁咪幾好啦，係咪？係，仲有歐拉添。呢度咧近廣州啊，所以咧好多廣州車牌嘅，係咪？咁一個本地嘅，一個廣州嘅。其他人你啱先嗱，幾家就喺呢個位，嗰啲港車都係咁啦，就喺呢度停車，埋一齊，就喺我哋隔離嗰位。即係啱坐上車之後咧，突然間發現屋企好似冇乜菜，咁但係我哋又唔打算等陣再去西朗市場啦嚇，冇必要啦，買少少又考慮到超市未必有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去前邊嗰個市場買啲菜。加之而家天氣好，如果係炎夏日就唔去噶啦。因為疫情嗰陣行過呢條路嘅，又係嚟呢度飲完茶就去前邊嗰個市場嗰度買餸咯。東方市場啱先經過嘅時候望咗一眼，好似仲有做緊生意，買啲西洋菜。去到等陣去到嗰度商場係有超市有沃爾瑪嘅。咁啊，再買啲豬骨咁咯。咁啊，今晚嘅湯。人行道嗰個車道，不過一樣都係有咁嘅嚇。再嚟車。不過咧，車闊路闊，唔係車少路闊啫。車多都一樣嘅，又8車道都係咁嘅。車多咪呢啲樹都斬埋。係啊，車多一樣係咁嘅。你深圳嗰啲唔多咩？一樣係鏟上行人路嘅啫嘛，條路起得太靚啦！嗱，呢條行人路你開唔到電雞㗎嘛，係咪？但係深圳條路好靚啊，開到電雞。如果我鏟上行人路啦。電雞啊，冇路㗎。係喎。即係廣州啊，係有時啊都咩嘢，但係都起碼仲有條電雞路。夾硬都要畫條電雞路。冇錯，就係呢度啦。咁都係簡簡單單，幾錢唔好理佢，佢唔會賣30蚊斤㗎嘛，係嘛？買少少。之前咧，我咪去過順德嗰個集市嘅，都旺嘅嗰度，大家都有睇嗰條片㗎啦。不過咧，當日啊，我喺個市場行嗰陣時候咧，嗰啲阿姨都話，即係好老實講，我哋啲人啊拍下片啊，周圍去八卦下啫。有好多咧，阿姨都話冇必要嚟呢度買，即係順德嗰個市場啊，梗係翻去西朗好啦。變咗咁樣啊，變到好細喎。以前呢邊人賣雞啊嘛。
係啊，以前呢邊賣雞噶嘛，成行嘅，而家得翻幾檔嘅，檔啫喎。有冇㗎？應該有嘅，有啊買啦嚇。裏邊都有，我記得之前嚟呢度睇過，不過都係嗰個疫情嗰陣嚇，仲賣海鮮添。呢個時間冇人買餸都好正常嘅啦，點半鐘啊，冇喎嚇。好大。好大係，同以前一樣啊，冇唔同嘅，好似仲大咗啲添。點解中午嘅熄燈？中午熄咗啲燈咁解嘅，街知日光日白咁收咁多燈，仲會有寫價錢添喎，仲有板藍根賣嘅，7蚊一斤，芽菜4蚊半。呢度唔算太貴嘅，明碼實價添喎。豆角好似用啊價錢可以啊，荷蘭豆最貴8蚊半。波筍2蚊半。因為有時我上網買。我哋買咗一紮豆角4蚊半，仲有番茄7蚊半，仲有係荷蘭豆貴啲，其他都合理嘅。而家菜花都係5蚊半，之前見過9蚊半。馬蹄6蚊，因為細馬蹄唔係大馬蹄，唔係喎都大粒嘅喎，靚嗰啲係廣西嚟嘅。淮山，煲湯啊，唔嗰度好糊啊，我唔中意飲。你唔中意飲咩？唔中意飲。仲有薯仔2蚊，4蚊半。呢啲番茄有少少爛，都幾多嘢賣啊！粟米啊10蚊2條，萵筍咧係啊2蚊半一斤。呢啲纖維啊，粗纖維啊係咪？襟放啊！仲有西洋葱我哋未見到嘅。行下先啦，其實都係為咗煲湯嘅啫。冇米啊！冇啊，用咩煲啊？有果係嗰日我買嗰個果。紅蘿蔔有啊有，唔使買得。係，因為見唔到有啊。6蚊咯，貴啲喎，好似係嘛？貴啲嘅。OK，又煲埋個果算啊。真係嘅，煲咗嚿果先啦。係啊。哇！呢度啲菜心2蚊半嘅喎。西華路市場都要成3蚊咁滯喎，龍津路市場成一斤本地菜心2蚊半，性價比可以。本地菜心咧就食得過，以菜心作為一個代表係點解咧？我哋廣東咧唔好叫我着短袖，其實已經開始凍，跟住凍嗰啲菜就好食噶咯喎，咁就唔使好遠老遠咁喺咩寧夏嗰啲運過嚟啦嚇。上一集咪同大家講過，大家知唔知寧夏喺邊嘅？大家最接觸得多寧夏係咩？應該就係啲菜心，寧夏菜心啊嘛。度有啲西洋菜係3蚊一斤，咁我哋都買咗一袋嘅，2蚊半啫，特價，咁洗下就得㗎啦。但係呢邊物價真係平，啲地方大咧。地方大啊！咩都大嘅，總之係南海嘅，俾我感覺就係咩都大嘅。係。除咗咩話？全部都係賣膠袋啊，賣飲品㗎啦，什麼都有。如果你要做嗰個餐廳咧，你喺呢度咧可以執齊你嗰啲餐廳要嗰啲東西咯，就唔使去幾個地方。呢啲北方城。呢個就係啊，魚腥草，7蚊，捲好嘅韭黃，有大閘蟹喎。今晚想食大閘蟹咩？20幾啊，25蚊啊！呢啲啊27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商場行下啦，喺呢度揸車過去10分鐘多啲。其實個生活圈都幾爽㗎，幾舒服啊！200蚊停車費。係啊。即係嗰啲小區啊。嚇。咁啱先睇到好似千燈湖啲小區200蚊停車費。200蚊就得啦。係啊。跟住你一部車。唉，周圍想去邊啊邊。而且你南海買車係最平㗎啦。因為好多二手車批發市場。批發市場多到咩？大灣區最多㗎啦，我諗應該。最大係佢㗎啦，二手車批發。豪車又有，平車又有。啲咩豪車又有，乜都有嘅，咩車都有。所以啊，佛山咧雖然話有幾條地鐵咋。其實佢哋唔係好恨㗎啫。係有。即係有啊，要有好過冇。因為你城市標配啊嘛。係，
但係唔係好恨嘅啫。因為佢個個都開車，去到邊食到邊可以。不過唯一就係有啲地方會多啲大貨車咯，其他都冇咩可以詬病嘅。有產業咯。係因為有產業啊嘛。停車又方便，因為咧通常喺南海呢邊做大型少少嘅餐廳，如果你冇一個大停車位咧，基本上做唔落去㗎啦。而家啲大型停車場，人哋港車北上都嚟到。係啊，唔大啲做唔落去㗎啦。嗰啲點搞啊？龍津路嗰啲好難停車啊，係啊，難開。西華路嗰啲咁啊嘛，咁啊而家嗱仲方便啲添啦，有埋電雞。係啊，呢度一過去就係芳村㗎。係，即係喺左邊呢度過去。因為芳村邊度啊？咁係花鳥魚蟲嗰邊咯，呢度係平洲咯。夜晚黑又有嗰個夜市啦，係咪呢度附近㗎？差唔多。賣玉器嗰邊咯。係平洲就係賣玉器㗎啦。佛光珠。係呢度上高速廣佛光珠。係啊。咁啊去到港珠澳大橋咯喎，珠啊嘛，珠海啊嘛，係。同埋江門咯。係。記得。食乳鴿食咩啊？石岐乳鴿咋，又係依邊嚟㗎。哦，好似係啊。好鬼正啊！嗰度嘅石岐乳鴿，哇！嗰個煲仔飯正到。海味煲仔飯，海味煲仔飯，好鬼好食。睇下幾時又去下先。係啲乳鴿28蚊啦。等遲啲。燒鵝又係20幾蚊。唔限行，我哋今日出嚟都係等住佢唔限行先出嘅啫，陰公。咁我哋都差唔多到，不過今日咧天氣好差，差唔多到冬天就係咁噶啦。北方嗰啲吹到嚟咧。嗰個咩污染指數啊？60幾啊！你知唔知澳洲係幾多啊？澳洲係幾多？個位數人哋1、2咁咯喎。係10幾咯。唔係60幾，而家係70幾啦，變到依家呢1秒鐘個車嗰度寫住嘅。係啊，74啊嗰個 AQI 啊，唔知乜鬼嘅指數，反正啲污染指數。即係澳洲就係個位數。個位數人哋澳洲啊！識講澳洲咯，係澳洲。哇！你知唔知上海幾多？啊，幾百啊，有啲啊，200幾啊，恐怖到咩咁啊！成都都好誇張啦。成都最誇張，哇！黑到啊！法國總統仲係跑步添。太陽都唔見啦，黑到。跑下跌咗落條河個湖。嗱，大家喺呢個角度應該睇得到啦嚇，個天真係蒙查查，好邋遢啊！淨係試過有一日我去順德嗰日落雨就會好啲。落完雨就好，你而家就係差一場雨，太乾燥啦。係嗰啲北方啊，嗰啲霧霾嗰啲塵煙塵。煙塵啊，其實最慘係外蒙古嗰邊。你內蒙古就係中國啫，你可以防風。可以治理啊嘛。治理啫。外邊唔得啊嘛。外邊嗰邊又燒嘢又成，都吹晒過嚟。加上之前東北又喺度燒嗰啲吉乾啊。咁冇辦法啦。咁你冇辦法來啫。係啊，咁你點樣去千燈湖咯？冇幾耐，千燈湖地鐵站嗰邊。最開心就喺千燈湖㗎啦。係，即係如果你話居住啊，千燈湖幾爽嘅呢一區。又有地鐵啦，又近廣州啦，跟住嗰個又有超市啦，超市啊梗。商場有3個大嘅，有保利、有萬達、有吉之島，仲有我哋今日去個環湖咩環宇城啦嚇，4個。不過最大就係環宇城同埋嗰個吉之島嗰度嘅啫，保利應該係。即係佢人又唔冇廣州咁密啦。即係嗰個設計都幾。不過呢度咧就行路嘅條件就差啲啦，大多數唔係電雞就係揸車咯。你諗住話我行路過去咁就真係攞命啦。邊啊最好啊有部電雞。係冇4個轆咪電雞咯。一般都電雞加4個轆㗎啦。近嘅你又開電雞，遠嘅咧就4個轆。咁啊去廣州啊坐地鐵，幾鬼爽。冇錯，又平，住嘅環境又靚。咧呢個公園唔知係咪呢度啊？我之前嚟過一次啦，啱揸車過嚟呢邊，停咗個停車場，5蚊，唔係1個鐘，係1日。任你停嗰一日，你終於一出去就有收翻5蚊。咦，仲有狗嘅咩？路邊停滿車啊！係啊，
好方便嘅。即係你要平啲人先願意買車啊。係啊，你好似廣州咁樣。廣州又係啦，一個香港一個新加坡咁樣，哇！新加坡最恐怖。新加坡咁你係更加恐怖啦，買車根本上都唔鼓勵你買佢都。佢就係唔鼓勵，所以先至咁貴啫嘛。重到咩咁啊！佢就係唔鼓勵。百幾萬先買部特斯拉咁樣。係啊，佢哋我睇啲博主講啊，喺新加坡啊，佢話香港啊買特斯拉平咧咁。但係特斯拉稅又係8%啦。係啊。香港都8%嗰個購置稅啊。首次上牌稅應該係。即係如果你係大灣區揀一個地方居住有得講，就係佛山。咁啊，如果要傳統嘅就佛山咯，如果要闊落大嘅就南海咯。係比珠海仲好嘅。珠海細啊，嗰個體量，同埋喺個角落頭。雖然話有海啫，大佬你唔係日日海就悶㗎咯喎又。不如開部車去邊度睇下海。冇地鐵啊嘛，仲有佢珠海。因為你佛山咧係你有廣州嘅資源，但係有佛山咁嘅樓價。同埋佛山咁嘅環境幾爽啊！你係咩睇病嗰啲，佢廣州快到咩咁啊？貴，好貴，真係好貴啊！所以咪好多廣州人嚟到呢度住咯。係啊，好多廣州人喺呢邊買。尤其中意闊落嗰啲啊，又或者佢喺西邊做工嗰啲啊。大灣區你話又要有性價比，即係價錢冇太貴，住得好嘅真係千燈湖嘅啫。咁多樓盤得嚟又冇爛尾嘅咧，又係真係千燈湖，因為多就有爛尾㗎嘛。都有近地鐵站喎。係啊。有咁大嘅社區，咁啊價錢咧當然就唔會話賣到3000蚊一平方嘅，講你都唔信。公寓會平啲，嗱呢個唔係公寓嚟㗎嚇，呢個就公寓係7000。咁啊超抵買嘅啦！公寓大家記住啊，22萬係可以買得到40平方嘅，應該係2層嘅。咁啊相比之下咧就譬如話我哋呢度樓上啦嚇，環宇城南區咁啊2萬蚊一平方米，呢啲係二手價。喺呢度咧搶咗唔少廣州嗰啲客過嚟呢邊買屋㗎。咁咪真係方便嘅，因為如果你喺廣州西邊嗰邊翻工嘅話咧，咁其實真係過嚟呢度又快過天河㗎，而且嗰種休閒嘅感覺你睇下，哎呀幾舒服 ，M stand， 一買個麵包食，又唔係嗰啲好低檔嗰啲小賣部門口攞貨啊，好明顯係有瓶氣麵包。如果你係都講有咩唔好就係太高啦。咁佢因為唔俾太密啊，容積比例，咁所以就會起高啲。不過就係呢度會高啲嘅啫嚇，其他都還好啦。樓上仲有敏華添。唯一遊客嘅話，咁啊呢度仲有希爾頓花園酒店，即係深圳南山區嗰個咧，呢度都係有嘅。呢個係飲咖啡嘅，我覺得等陣捉個老婆嚟飲翻杯先得。咁仲有西餐店啦，連鎖式嗰啲。好悠閒啊！嗰種感覺係，即係唯獨咧就係今日啲天氣差啲嘅啫嚇。仲有日本料理，好耐之前我食過一次呢間，但係冇拍片嘅，貴，非常貴。呢個仲勁添，呢個係佢哋佛山呢邊嘅嚇，廣州都用唔到啊！社保參保證明打印，即係你買咗幾多個社保，咁你喺度撳掣就可以查得到㗎啦。咁下邊仲有得加埋交通罰款添，都好多嘢喎。咁呢個淨係佛山先至用得嘅啫嚇。呢個係廣佛通自助機充值啊，即係等於充值八達通嗰啲啦。如果香港嘅話就咁佢連我平時用開 iPhone Apple Pay 都可以嘅噃，仲要減20%。見啲樓價咧就真係唔係以平價著稱。但係如果同樣咁樣嘅質素咧，翻到去廣州咧，好恐怖㗎，可以賣到即係珠江新城嗰啲咧，分分鐘加個0你都未得㗎。我喺呢度亦都會有地鐵站啊，莒江同埋千燈湖咯。不過其實咧住得呢邊嘅咧，大多數都係揸車，應該最好係中海嘅一個樓盤嘅。
賣到要過千萬。呢個300幾嘅喎，唔係呢個。咁大個商場，啲生活配套齊全嘅，梗係好賣咧啲屋，哇幾鬼靚嘅商場啊！又夠人流，唔係嗰種咧，我哋去到某啲城市，廣東某啲城市靜英英嗰啲，啲牌子又幾靚添喎，仲要啊！帶大家行下商場啦。呢個係貓咪樂園啊！俾錢入去同隻貓玩嗰啲啊！哦，價錢係咁啊，39蚊一揾1個鐘頭。即係你可能屋企唔養貓，但係你又中意玩貓嘅嗰啲咪？又養唔到貓啊！有貓條啊，15蚊2條，一定要食佢啲貓條嘅喎。計定啦！哇，礦泉水哦，都係佢依雲9個9，即係呢係人飲嘅啦。人飲嘅嗰啲，仲有個總經理廳啊！嗰隻灰色嘅。係嘛？個色模式咁樣嘅。你睇佢哋。呢個總經理喺度辦公嘅，你睇下。呢啲醒目仔嚟嘅。你睇下，隻鬼鬼祟祟喺度，唔知等緊啲咩咧。但係你要戴手襪眼啊！呢位貓公子啊醒咗啦，終於瞓醒啦，覺得有啲肚餓添。呢啲個人睇住我嘅。水面拍。至於呢隻咧，仲瞓緊。佢個黑炭頭。仲有隻泰國貓添，應該女仔嚟嘅嚇。嗰塊面黑色嘅喎，有好多貓嘅。裏邊有冇50-60隻咧？唔出奇嘅。佢唔會太活躍嘅，食飽就瞓。黑色嗰隻古惑啲。玩嘅嘛？應該係啦，好似平日都會開嘅。品種貓多。29蚊平日就，放假就39。周圍行下啦，咁好似呢度係有沃爾瑪，如果係有，我哋就去沃爾瑪行下咯；冇咁就罷走啦。上邊就餐廳嚟啊，冇咩好買嘅啦。有啊，行啲商場啊，都幾闊落，都係嗰啲嘢。但係呢個商場算好㗎啦。你唔諗下，我哋去到下邊嗰城市嘅商場，係冷冷清清咁啊，又有哈根達斯，
又有六福珠寶特斯拉都有啊。睇咧就知道係嗰啲唔係話嗰啲好低端嘅牌子嚟混而充數啊、濫而充數嗰種商場咯。國產牌子有呢兩個，後邊啊特色，賣車一定係一流㗎嚇。呢度已經唔算多㗎啦。哇！呢部大啊，蔚來換電嘅，好似 ES8、ET 5T 呢個旅行車，特斯拉。係新 Model Y 冇舊嗰隻賣㗎啦已經，係冇㗎啦。同埋舊嗰隻好睇，呢個新嘅咯。嗰隻好似青蛙眼。係，同埋今日咧喺眯埋隻眼。喺新嘅 X 啊開始有賣，之前因為貿易戰啊嘛，加到300幾萬，邊個買啊傻嘅？咁但係咧而家就過咗啦，咁啊貿易戰打完啦。咁咪開有翻新 Model X， 國內地 Model X 90萬有找，唔計任何稅費同埋保險，即係淨車價90萬，90萬。防彈嘅嗰啲好似話。唔係有 Model X 邊個防彈？你翼嘅趌起身嗰個好似係 X 係咪有翼㗎？好似係啊嚇，呢個勁喎，你仲可以坐喺上邊啊！車頭。啊，坐喺個車頭嗰度咯。嗰個行李箱。仲有書店添。好悠閒感覺喎，仲有飲嘢咯，一路書店一路飲嘢，搞到我都想買杯檸檬茶飲下添。行下先，落一樓，落翻一樓先。呢一層就教育機構啊，學英文嘅，即係有文化修養啲啊。呢一層係嘛？你睇下嗰啲教育機構多人係喎，讀書啊。係喎。一日啊，瞓6個鐘。就賣衫嘅。睇上去感覺好似冇超市咁喎。我唔知有冇搞錯啊嚇！環宇城咧，好似係唔知係好似係中海集團啊，唔知有冇記錯啊？即係芳村嗰個咧，花灣1號嗰個啊，有玩具反斗城呢個正版嘅，唔係老翻嚟嘅。香港仲有冇咧？哇，好多細路仔嘢喎！呢度啊打機、夾公仔、夾銀、跳舞機。呢邊咧細個啲就揼取，邊咧就買嗰啲機器嗰啲叫咩啊？學習機，有得撈金魚添。喺佛山呢個城市嚇，南海啊、佛山啊、順德咧，其實南海嘅商場係最多嘅。我之後隨隨便便都數到4個出嚟啦。咁啊佛山就會少啲啊，淨係得個嶺南天地嘅，咁啊其他嗰啲都唔算太大。咁啊順德都還好啲，但係咧就冇咁旺啲商場。順德都多嘅，但係冇呢邊咁高端啦，咁齊全啦。有貓玩啊呢度？哦，呢隻型喎。係咪呢度搬落去啊？唔知喎，好冇味咧？一定好好味喎！喺度閉目養神。就工作日45咋，節假係68啊，貴啊！但係佢又唔限時咯。第二小朋友嘢多喎，對面嗰個 Nike 都仲係賣小朋友童裝，可能呢個區域係啦。我哋去前邊餐廳嗰度睇下。火鍋啊，10間都係呢啲，係咯。都係呢啲咁樣嘅辣椒炒肉啊嗰啲咁咯，咧就真多人嘅，都坐得幾滿。呢個係食咩啊？港式羊肉煲雙人餐又唔貴喎，98蚊，好唔好食一回事啊？不過佢係得一個羊肉煲。哦，呢個係敏華啊！敏華咪香港嗰間？係啊，咪就咪香港嗰個咯。我哋係咪食過？食過，我喺香港都食過，都 OK 㗎。我覺得幾好食㗎喎。係啊，上次去山頂咪係咯。係啊。咁啊，又有一次我落香港都係臨走之前，都係要食個敏華先至上巴士咯，幾好㗎。上次我哋去番禺嗰個都係去敏華啦。梗係寧願食下茶餐廳。最初咧，我以為佢裝假狗扮香港茶餐廳㗎，唔係咯，因為早排睇新聞知道唔係嘅。即係可能就係真係香港落嚟咯喎。係啊，咁我去旺角都食過啦。係啦，同香港價錢好似係一樣。燒雲飯。
呢個就好似係同香港價錢係一樣。燒雲飯，因為我哋上次去山頂係貴啲噶嘛，喺銅鑼灣嗰啲差唔多呢個價錢。其實香港食嘅茶餐廳真係唔算貴嘅。因為佢份量好勁嘅喎，你要記住喎。一份呢啲啊，哇！食到飽足一日嘅喎。飽足一日嘅，嗰啲芝士又多。係啊。啲肉又多。佢唔似泰國菜咁得2啖咁喎。如果喺個商場要我揀餐廳，我都會揀呢個。係啊。係嘛？商場佢只能夠話食。你食叉燒飯又得，係啦，冇錯啦。要個菠蘿油又得，要杯嘢飲都幾好。咁至於隔離呢個係食咩㗎？呢個食漢堡包嘅。呢度我哋出咗嚟戶外，哇！嗰啲樓盤住得幾滿，好誇張。係喺佛山啦。係南海。不過唔係啊，其實就係算禪城都好悠閒嘅嗰種感覺。順德咧就遠咗啲。順德遠咗啲。同埋冇咁咩嘢，即係順德、佛山、南海、禪城，點都係排第一位嘅，肯定係南海。係。第二就係禪城，第三順德，即係居住我哋係。如果你俾我揀嚇，因為近廣州。廣州就遠咗啲，北滘咯，北滘近芳村。冇嗰種。但係都唔夠呢度近。最主要。而家已經好咗啦。好咗啲啦。好咗啲嘅啦，之前仲冇啊。係啊。一唔係你就好似佛山咁樣，老城區廣州嘅輕鬆版。而嗰個禪城就似廣州嘅老城區。係啦，輕鬆版，但係其實人哋一早就已經城市化㗎啦。係早過。係啊。不過唔係喎，根據歷史資料咧，貴城啊，先有貴城。最初出現城市化大灣區啊，反而係貴城，即係廣州、佛山、順德，反而最初係貴城。係啊。但係順德佢哋唔認佢係佛山嘅。係。好笑。唔認自己係佛山。係啊，唔認自己係佛山人。係。雖然今日空氣真係差咗啲啊，但係如果唔係，即便如此咧，嗰種感覺都係好鬆弛。不過如果你話講話去打工啊，去順德咯，好多工廠，多工廠啊，所以因為你一多工廠咧，就居住環境啊點都差啲。係。你幾舒服呢啲。攞走先得嘅。但係就高咗啲咯。呢度又只不過係整個千燈湖嘅冰山一角嚟嘅咋，係啊。好似咁樣嘅樓盤仲有好多，有 CBD，居住，仲有嗰啲香港嘅外國嘅外資公司、金融機構喺呢度都有辦事處，漢堡包喎，就啱先嗰個啫嘛，係喎，好似幾好，加6蚊啊，有杯咖啡咁咯，雀巢嘅，戶外又得，室內又得。冇好似係深圳嗰種咁急促嘅感覺啊！悠閒好多呢度。深圳咧嗰啲餐廳咧，即使係好似呢啲咁樣嘅咧，都係好急㗎嗰種感覺。服務態度都好，唔係話唔好。個就係嗰種咧，快快脆脆賺錢。快快脆脆賺錢係啦，係。就係嗰種感覺。呢度仲有潮汕大排檔添。因為咧，你得20%嘅人喺深圳買得到賣。而家幾點啊？而家2點幾，差唔多3點啦，都。仲幾多人嘅喎？嗰度就係菜欄添，仲有呢個食嗰啲煎漢堡扒嗰啲啊，呢度又有啦。我喺度討論緊呢邊嘅樓價嚇，之後都睇過啦，200幾至300，咁啊就住呢度呢啲咁嘅環境啊，咁多商場。但係咧，如果喺廣州老城區咧，就西關大屋啊，嗰啲咁啊舊到好舊啊嗰啲，清朝嗰啲屋咯，係啊清朝嗰啲咯，有啲啊嗰啲80、90年個水渠整好咗咪好彩啲咯，咁咯。呢個係咪食咩？係食 Amigo 啊？唔係雲南菜啊，雲貴村。我以為 Amigo 添，我都以為係。容易添，嗰個係川菜啊，米芝蓮㗎。到越南菜啦，呢個都其實幾好食㗎，同埋唔貴咯。我有時都會去食下㗎，就冇拍片咁解嘅啫。後邊仲有炭烤牛扒248雙人餐，附連元氣壽司都有添。而係咁樣嘅，坐住喺呢度，好似我哋去到芳村嗰個新黃沙水尖竹溪咁樣，坐喺嗰個戶外咁樣嚟食咯，幾好啊，幾好啊！至於呢度就都算多人㗎啦。一件就得一件嘅。係啊，得一件就一件嘅，6蚊一件。
啲嘢啲餐廳嚇，雖然係商場又唔係嗰啲餐廳，自己煲。呢個係咩？唔係啊，粗拍醋啊！上次我哋去海南島食嗰個啊，椰子雞咯，咪就啊椰子雞啊，有家粵菜啊。邊度啊？小麗園係啊，都幾旺啊嚇，算係咁噶咯嚇，3點喎依家，係啊3點咯喎已經，係江西菜添，即係客家菜咯。咩價錢咧？湯啊23蚊位。喂，嗱，五指毛肚生蠔68，我68蚊一份，竹佢筒排骨飯58，佢都唔算太離譜啊！焗雞翼29， 39，乾炒牛河38，呢啲應該冇理由係叮出嚟，應該係真炒明火炒嘅，我覺得。點夾嗰隻？姐姐煲都仲有添，豉油雞蘿蔔，都可以啊，豉油雞蘿蔔半隻。 68半隻。正所謂咩都有得食，就係西華路嗰啲冇得食咯。上一集大家如果有睇嘅話，譬如話炭佬雞煲就諗都不用諗啦。雞煲可能會有，或者用姐姐煲嘅形式出現。係啊，但係炭佬雞煲就應該冇啦。嗰啲排隊嘅小食啊，都應該冇啦嚇。因為佢消防啊嗰種。係唔得嘅，唔得嘅。哇！一落翻嚟開門，原來就係呢度。咪就係我哋。冇人啱先行嗰度咯，幾好啊嚇！係啊係啊，喺呢度行翻。係，話一堆奶茶店啦嚇，睇個價錢都唔係以平著稱㗎嚇。呢度仲有一個怪獸樂園啊，有戶外活動，好舒服啊，係啊！成個星期嗰啲壓力咩都冇晒啦。係啊。但係有冇壓力咧？係啊，湊細路又得。係啊。嗰個我肚下喎。好。啊，得喎！喂，你快啲去買杯檸檬茶啦！我就坐住喺度，你去買杯檸檬茶咪得咯。戴埋頂帽咁啊，好似曬日光浴咁咯，曬下太陽。好多人過咗嚟佛山呢邊。嚟咗一個新嘅區域，咁啊諗住去超市應該有啦。呢度喺啱啱喺超市買完出嚟，咁啊行下睇下麥當勞前邊就係咖喱蛋包飯、壽喜鍋就129，哇！呢度好多日料店，好多。嗰度仲有個拉麵添，59蚊一片肉。一片肉，一啲菜，一啲菇。咁就西華路好啲。有時喺屋企自己食啊咁就，又係嗰啲咁嘅菜。人哋都要賺錢嘅。有煲仔飯，有米師傅，沃爾瑪咁佢而家改咗名啦。以前咧其實就係吉之島嚟嘅，咧就以平價著稱。係咪喺呢度入去啊？我哋都好耐未行過，好友多嘅。以前係經常會去，感覺咧越睇越似山姆咁係啊！佢哋同一個集團㗎嚇，就係啫嘛，細份啲，啲味唔同。1、2、3、4。呢個咪就係一模一樣咯，買盒翻去食咯。100，仲唔使會員卡添。324兩個幾，不過我買過一次可樂多嗰啲。冇咁好食，就係爭啲。行咗咁就，3個一樣又係有試飲㗎啦，檸檬汁。配料表乾淨。冇買外邊嗰啲檸檬茶，買咗呢個返屋企飲。係啊。唔溝水又得，溝梳打水又得。試飲過，因為支9蚊9嚇。係喎，呢度仲有得飲食區。以前我哋屋企樓下嗰間都冇喎，咁而家就冇賣咧。仲有多士9蚊9啊！琴晚嗰個就嚟過期嘅都要賣緊6蚊啊！不過就食得，今朝食過。鮮啊！哦。即係如果你去到吉之島，你又吉之島係 Walmart 啊，反正你買翻佢自有品牌。9蚊9毫9。即係佢會過濾一次啊！仲有牛角包，或者麻薯，咁好似山姆咁嘅啦。我咧係入嚟諗住買個豬肉嘅，但係睇落好似冇嘅。有冇啊？哦，嗰邊1號土豬，冇理由冇嘅。以前屋企樓下嗰間咁細嘅都有啦，冇嚟呢度冇咁嘛，真係可惜。12蚊買咗呢袋排骨煲湯，咁連埋呢個。呢度咧好有多啲嘢係真係平啲嘅。講嗰個沃爾瑪係唔慣噶嘛，啱唔啱啊？都慣咗啦。因為佢以前係
又多。唔係，其實沃爾瑪收購咯。係三文魚刺身添，睇上去仲幾新鮮，不過唔食啦。咁啊，停車費係免費嘅，免5個鐘頭啊！而家商場都開始免停車費，如果唔係邊個去消費？